1、2、3，一步步上高山，快樂地上山，快樂地下山。你哋睇，山腳有好多高樓大廈。我仲睇到海同船添啊！呢個海港叫維多利亞港，海港呢邊係香港島，對面係九龍。香港真係好靚啊！佢哋行攰咗，就坐低休息同食嘢。離開嘅時候，佢哋將啲嘢收拾好。我哋要將啲垃圾帶走啊！晶晶，你鍾唔鍾意行山啊？我鍾意行山，我哋幾時再去行山啊？返屋企嘅時候，晶晶撞到小文。